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山偉哥哥 Keith。咁今日嘅話咧，最主要就係介紹一個客戶98平方嘅精裝單位個裝修改造同埋全屋個定製衣櫃。咁依家咧係工地嘅現場，我哋一齊嚟睇睇。呢度咧就一個鞋櫃嚟嘅，咁就一個嵌入式。咁中間呢度咧就做咗一個軌道插梳啦。咁呢個軌道插梳咧下邊咧仲有呢個感應燈嘅。依家就安裝緊門。咁入到嚟門口呢邊嘅話咧，就有翻一個嗱，依家係裝修現場，工地係有啲亂糟糟。呢度咧就本身咧就裝修咧，呢度咧就電視背景牆嚟嘅。咁將電視背景牆咧就改咗喺呢一邊。咁下邊咧有個電視櫃。咁呢個咧係冷氣機嚟嘅，裝咗呢個小米嘅冷氣機嚇。因為考慮到咧就廚房啦，就呢個廚房，咁入邊個空間就細啲。所以將入邊做咗一個櫃，我哋睇下廚房先。呢度咧有個櫃，咁呢個櫃咧就到時呢度全部都係門。咁呢度咧中間咧呢度有個焗爐嘅，係啦。咁下邊咧就門，咁個雪櫃咧就擺咗喺個廳呢度，就放雪櫃。到時呢度門呢度放咖啡機，咁啊後邊呢度咧就擺嘢嘅。係，依家係晚黑嚟嘅，可以順便睇埋個夜景。呢個夜景係咪好靚呢？冇任何嘅遮擋啊！如果係白天咧，藍天白雲咧，睇到出邊對面呢度咧係條西江嘅，係好舒服。呢個景觀就冇任何嘅遮擋。咁再睇翻，因為改造嘅唔係好多嘅，咁我哋入邊咧仲有一間呢個就細房，就改成個大嘅衣帽間啦。呢度就全部做櫃嘅，係呢邊又係。咁我哋一齊嚟期待一下到時個成品。依家咧就裝修改造緊嘅，所以咧就未完成。到時完成咗之後咧，再拍一個影片俾大家睇睇。現場咧仲喺呢度裝修改造中，大家會唔會期待呢？大家可以關注我個視頻號，有啲乜嘢咧，我哋下一期再見。拜拜，歡迎睇成品。